家好，今日人約黃昏後，帶大家嚟到東邊杜林區嘅一個小鎮叫做 Brooklyn， 帶大家嚟試下一個叫做 Wingstop 雞翼專門店。一齊跟我入嚟啦！入到嚟之後，已經有幾個人坐喺度，同埋有啲人喺度等緊 order。哇！ Wingstop 好大個 logo 喎，睇個餐牌俾大家留意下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，除咗雞翼之外，仲有薯條或者套餐嘅。而我今日就 order 咗10隻雞翼，全部都係 boneless 嚟嘅，4款係 spicy Korean， 6個係 honey garlic。另外呢，我就今日有送5隻雞翼喎，咁我就揀咗係原隻大骨嘅雞翼。係有 honey garlic 味㗎。睇到呢度，不如大家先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條片啦。大家如果想有免費雞翼食，記住提前sign up啊！哇！打開呢盒就係送嘅5隻雞翼。哇！大家有冇留意啊？呢度唔止5隻喎。哇！唔知係咪睇到我拍嘢，所以俾多幾隻我哋呢？嗱，呢個就係 honey garlic 味嘅。咁呢，味道唔錯，啲汁都幾好。不過呢，個雞翼就略嫌乾咗少少。嗱，呢兩款呢就有 order 嘅10隻 boneless 雞翼。咁而家試緊呢個呢就係 honey garlic 味。嗱，個醬汁就幾好喎，幾甜。雞肉呢就幾嫩滑喎，仲帶 juicy 添。不過呢，個粉漿呢就略嫌多咗少少。嗱，隔離嗰個就係 spicy Korean 味。中意辣又中意重口味嘅人就唔好錯過啦。總括嚟講，佢哋嘅雞翼還可以。趁而家有5隻雞翼送，大家不妨試一試。希望大家中意收睇，下次再見。